大家好啊，又係我鍾志成啊。上一期咧就預告過啊，我哋今期可能講翻啲我哋細個時候一啲威水嘅事。但係同我嘅 partner 啦，亦都係我哋而家嘅幕後一個資料搜集同埋策劃者啦。佢就話因為啲歷史同埋相關嘅嘢咧，佢係比較嚴謹嘅。咁佢亦都話先緩一緩先，等佢將所有嘅資料收集好，重新再確認一次，同埋揾翻相關嘅人去確認之後，我哋再出嗰一期節目。咁今期我哋先轉一轉話題啦。今個星期6月7號咯喎，4月7號，sorry。最大嘅新聞係咩啊？油價上升啊！不過可能對於我哋普通市民嚟講咧，油價可能你話唔重要嘛？重要，但係咧，因為而家電車嘅時代，令到油價對我哋普通通勤嘅時候，生活關係啦，都唔算話影響太大啦。但係我想講翻一樣嘢，喺我嗰個年代係2000年左右，我哋當時仲係開緊摩托車，汽油嘅，唔同而家嘅電動小摩托兩回事。但係咧，速度都係咁快咁上下嘅。我哋嗰陣可能得翻一般普通摩托車就50C， 跟住有啲大嘅就125C 左右，125cc 左右，再大啲嘅上去就一啲所謂嘅性能跑車啦。我哋廣東人稱之為街跑。咁但係如果從而家所謂嘅分類嚟講，嗰啲叫做仿賽摩托車，仿賽係咯，好型嘅嗰陣。咁我記得當年佛山街咧，我哋最早期我哋普通人開嘅都係嗰啲彎梁嘅，亦都係我哋普通叫做女裝車，係啦，女裝車，因為佢係中間咧腳下邊係空嘅，即係咁樣耷咗落去嘅。咁所以工程學上叫做彎梁，但係我哋所謂普通嘅男裝車咧就一條直線嘅。我哋喺佛山街咁細嘅地方咧，最方便其實就真係呢啲女裝車、彎梁車。點解啊？佢體積細，上落車方便，停車亦都好停車。重點係你前邊仲有一個掛鈎，平時書包啊、背包啊，或者係媽咪級嘅買個菜啊，放落去一掛，哇，超級方便，而且勁慳油啊！我諗下，我記得我當時係點樣先啊？我記得我嗰陣油價係2個幾一升，最平嗰隻啦，我最平嗰隻有啦，2個幾一升。咁通常我嗰陣係1個星期就加一箱油10蚊嘅啫，10蚊就夠行1個星期啦。咁當然係正常上落班通勤啦，係咪先？咁啊，佛山街有幾大啊？咁揸部摩托車10零20分鐘，基本上到噶啦。你話稍微遠啲嘅就係30分鐘以上，其實已經好遠噶啦。我哋當年佛山街開部摩托車，如果踩單車其實可能就多10分鐘添左右。踩單車，但係摩托車當時係一個好極度方便嘅存在，因為單車，或者其實再重新講個單車，因為單車我嗰陣都幾痛嘅經歷嘅。我曾經試過1個月唔見得3台單車，即係平均10日。唔係啊，唔係1個月之內啊，係2個星期之內唔見到3台單車，勁慘嗰陣。一台嗰陣嗰台單車叫乜嘢啊？嗰個單車嗰個名，個牌子叫做貴族單車。有啲年紀人應該記得嗰個單車嘅牌子，就等同於我哋阿爸阿媽嘅時候，上海嘅咩永久牌單車啊、鳳凰牌單車嗰啲。貴族單車當年喺我哋嗰個年代係90年代尾97、98年左右嘅。嗰陣嗰個單車咧就好瘋狂。點解咧？因為好踩，
真係好踩，佢嗰個配速比個齒比非常之舒服，即係你踩落去係感覺係好輕，但係輕得嚟咧，你速度係比較快嘅。而普通嘅單車咧，要做到佢嗰個齒比咧，就要嗰啲變速車先有啦。比如話一啲耷頭嘅，我哋叫耷頭嘅，即係人哋而家公路賽嗰啲叫彎頭、山羊彎頭嗰啲車，公路賽車或者係一啲山地變速車，調到嗰個齒比咧，先有可能接近嗰個貴族嗰個齒比咁好踩咁舒服。但係一般我哋普通嘅單車咧，就個齒比問題啦，就重腳啲嘅，又即係話提速又冇咁快啦，踩身咧又冇咁爽啦。嗰陣最誇張係2個星期唔見得3台。要知道當年一台貴族成400幾蚊一台，咁我記得我嗰陣未出嚟做 part time 暑期工嘅，我要去到2000年我喺麥當勞做 part time 嘅時候咧，我做夠180個鐘係爆鐘啦，嗰陣已經，咁都係八嚿幾水，800幾蚊一個月。你諗下，我用差唔多成2個幾星期嘅時間，先可以揾到一台貴族單車嘅錢，但我2個星期唔見3台，哇！嗰陣真係頭痛埋啊！嗰陣啲單車我已經買埋嗰啲摩托車嗰啲鎖㗎啦，嗰個鐵將軍啊，早期嗰個鎖係咪叫鐵將軍定咩？好似係叫鐵將軍定咩？唔記得。喺好多全國各地都有做廣告話，你喺幾多時間內邊打開到呢把鎖嘅情況下咧，就可以有幾多獎金咁樣嘅。鐵將軍我都出埋啦，咁後尾啲人係點樣咧？佢唔係開鎖，佢直接係鋸斷你把鎖，咁你真係冇計。咁呢太無奈，咁後期咧就只能夠係啦，買部爛單車過渡下啦，最後先至儲錢再買台摩托車啦、綿羊仔嗰啲啦，嗰啲都要最普通嗰啲都幾千蚊，具體幾多我就真係唔記得啦。因為我後期彎梁車咧我就選擇咗就冇買彎梁車，我就買翻嗰啲太子仔，我哋叫太子仔，其實依家就叫做巡航車，正確個分類應該叫巡航車，細細啲嗰啲巡航車。係啦，但係嗰陣咧，佛山街咧就好多摩托車。如果當年話油價上升，冇咁誇張，對而家嘅反響就冇咁誇張。點解咧？因為當年嘅我哋啲車嘅耗油量啦，又冇咁誇張，冇咁高啦。咁啊，當年嘅交通狀況啦，亦都冇而家咁擠塞啦。係啊。最多就係紅綠燈停一停，紅綠燈一起步嘅話咧，基本上有力嗰啲車咧就會往上飆咁你話當時嘅汽車咧，公交車都係為主，小汽車咧都有，冇而家咁誇張，所以而家當時嘅路況咧就比而家好好多。咁所以你話油價喺當年2000年左右嘅話咧，影響係咪好大啊？你話10蚊油變咗12蚊油。你話係咪多啊？其實係多嘅，咁但係你話影響有冇而家咁厲害咧？咁又冇啦，因為而家基本上都係汽車為主啦。咁如果你話唔開汽車，咁當然汽車都有而家嘅電動車，我哋中國品牌各種嘅小米汽車、蔚來啊、小鵬啊，係咪？或者係比亞迪啊，各種嘅電動汽車，使用成本都好低。咁但係你話汽油對今日嘅影響大唔大咧？其實我認為咧都係比較大嘅，因為對於我嚟講，我係一個汽油車嘅一個忠實擁躉，我唔反對你哋去買電動車，但我自己係接受唔到嘅。我亦都會好似一啲媒體人話齋啦，極少啦嚇，極少部分嘅媒體人啦。只要汽油車仲有得加汽油，我就唔會開電動車。即係我唔開，但我唔抗拒你哋買。我亦都唔抗拒坐。我知道電動車有各種嘅優勢，但係同時亦都有佢嘅唔好嘅地方，我就
唔中意嘅，即係佢嗰啲缺點完全係我對車理解我係冇辦法接受到嘅。所以咧，你話電動車啊，所以當年嘅話咧，汽油嚟講影響唔算話特別大，但係到今時今日咧，我相信有部分開汽油車嘅朋友們咧都幾頭痛，因為而家嘅油量啊，純汽油嘅車咧，而家喺中國或者佛山街嚟講，廣東嚟講咧，但係太難頂啦。呢度塞車，嗰度塞車，你基本上部車你叫後半夜出嚟跑，你先話跑得起。正常嚟開真係好痛苦，所以你話而家油價都升，影響大唔大？我認為好大嘅。咁係咯，所以而家今日嘅話題就講講汽油。咁希望整個國際油價咧，盡快又降翻落嚟啦。對於我哋呢啲汽油車嘅忠實車迷嚟講咧，唉，都係一個福音嚟嘅。個油價落嚟啦，我哋可以加啲更好嘅油，夜晚有時間出嚟兜下風，同自己部心愛嘅車出嚟一齊。佢哋嗰句點講啊？翻雲覆雨係嘛？我覺得唔係好貼切，我覺得應該就係話互相係支持啦，即係車又支持我，我又支持翻車，互相一種交流，係啦，應該係講車同人之間嘅交流。好啦，今期講講汽油嘅影響啦，希望油價盡快降低。好，下期見。